啦，嗱咁啊，福神就話就係究竟冒充啊福神嗰個人，究竟係咪阿福神識嘅網友嚟嘅喎？嗱咁啊 check 下啦，嗱咁啊，究竟冒充啊福神嗰個人係咪阿福神識得嘅網友咧？咁係嘛？好啦。好嗱，咁啊抽一隻啦，嗱咁啊，究竟冒充阿福神嗰個係咪阿福神嘅網友咧？好呢張啦，嗱係識嘅網友係嘛？即係究竟冒充阿係唔係識嘅網友咧？嗱，即係冒充阿福神嗰個係唔係阿福神識嘅網友嚟嘅咧？嗱就睇下先嚇，呢張牌都難估喎，係嘛？究竟係唔係阿福神識嘅網友咧？嗱，我淨係見到就係起碼你見張牌，你係感覺唔到一啲好敵對嘅感覺先，係啦，你見唔到一啲好敵對或者一啲好屈沉嘅感覺先。咁即係話其實係有熟悉嘅機會係大啲嘅，即係如果就咁睇張牌咧，即係有天氣朗清咩騎士啊，唔係騎士嚟嘅呢個，唔係騎士嘅，即係好天氣朗清啊咁樣，即係又好似打高爾夫球咁，打完一棍跟住就喺度擺姿勢啊咁樣係嘛？咁啊好悠閒地嗱，即係嗰條友啦，應該咁樣講啦，嗰條友佢係好悠閒地去搞鳩你。嗱，即係唔係話好惡意啊？好即係點講啊？好惡意或者好好有仇恨嗰隻搞你喎，佢係好輕描淡寫、好隨意咁樣搞你喎，係啦，唔似騎士啊！呢個唔似騎士，呢個唔似騎士，呢個有少少似又唔似戰士啊！嗱，因為你唔覺得佢好有力量嘅，即係呢個人你覺得好悠閒嘅，你唔覺得係有力量嘅？你唔覺得好有力量或者好有戰鬥嗰個感覺嘅？你覺得好悠閒喺度擺緊 pose 咁樣，即係打完高爾夫球咁遞高支棍嗰隻喺度擺 pose 影相嗰隻，係嘛？即係我覺得係嗱，就似係一個好隨意去搞你嘅人，似係一個好隨意搞你人嗱。而我覺得偏向識嘅，我覺得嗱，如果唔識嘅人咧，你可能係一啲比較戴住頭盔啊，或者係笠住個頭啊，或者諸如此類嘅人。就唔似咦高爾夫係嘛？咦高爾夫係喎，嗱佢打住高爾夫球係嘛？係啦，嗱我唔知係咪高爾夫啊，唔知啊，嗱唔夠膽講啊。唔似騎士戰士都幾準啊嘛。我覺得又唔似戰士啦，我覺得係兵仔啊，即係似啲兵仔啊，即係嗰啲好低級嗰啲兵仔啊，即係行到最嬲尾嗰啲咧，即係行到最嬲尾嗰啲咧。你唔覺得係似大將噶嘛？嗱，佢冇嗰啲大將啊或者將軍啊嗰個感覺噶嘛，你係覺得佢係一個兵仔咯，又諗起咩蛇咁啊嘛，一個兵仔咯，即係唔似一個大將咯，係啦，即係唔似一個大將或者唔似一個將軍，唔似咯，你覺得係一個兵仔咯，一個兵仔咯，係啦。